想揾細單位嘅街坊們睇過嚟啦！呢套84方可以做4房，總價79萬，首付12萬，預供僅需要2000幾蚊就可以買到嘅現樓精裝單位。門口一入嚟嘅話就係開發商送俾你嘅第一間房，可以睇到空間都係非常之大嘅。一入嚟嘅話可以見到我哋呢個客廳嘅開間係非常之闊嘅，有成3.5米。正對住嘅呢就係我哋陽台係完全冇遮擋嘅。隔離呢就係開發商送俾你嘅第2間房，係可以做一個陽光房嘅。後邊呢就係我哋嘅餐廳位同埋一個開放式嘅廚房。廚房3件套嘅話，全部都係做好晒俾你嘅。隔離咧仲有一個生活露台，可以放洗衣機同埋我哋晾衫。跟住落嚟嘅話，就係我哋休息區，一共係2間房，左右各一間。咁呢間嘅話就係我哋嘅2廚房。2廚房對面嘅話就係我哋一間主人房，可以見到都係四四正正嘅。呢邊咧就係我哋一個乾濕分離嘅工位，全部都係做好晒俾你嘅。呢套84方4房嘅單位，總價79萬，首期12萬，預供都係過2000幾蚊就可以上車嘅單位。如果有興趣嘅街坊咧，就嗱嗱聲聯繫我嚟實地睇樓啦。